我覺得末後以利亞呢樣嘢真係幫咗我哋成個家庭。我就會覺得主將我哋整個家庭咧帶入一個以利亞嘅歷程嘅裏面。呢一個嘅歷程對我哋嚟講係我哋意想不到。上帝為我哋開嘅路係我哋從來冇諗過，而且係好快速。但係我哋唔係靠咗我哋自己，我哋見到主嘅作為好大。我哋望住耶穌，我哋為耶穌而喊，所以我哋望住主，我哋奉耶穌名咧要宣告：兒女啊，兒女，兒女啊，你係耶和華所賜俾我哋嘅產業，耶和華所賜嘅產業啊，你係耶和華所賜嘅產業啊！手中嘅字，我哋袋裏面滿晒呢啲字。現在我哋奉耶穌名要射佢哋出嚟，向到耶穌要佢哋發光發熱嘅地方，要去勝過仇敵嘅門口。因為我哋話佢哋唔單止要企得穩，佢哋仲可以打敗個黑暗嘅權勢，因為佢哋係奉耶穌名出嚟，而且有我哋加能之力。我哋愛佢哋啊！我哋愛佢哋，甚至我哋咩俾愛佢哋出去啊！俾愛佢哋，俾佢哋出去。佢哋唔係冇遮蓋嘅，佢哋有滿足嘅遮蓋，現在被猜出去啦。奉耶穌名話，佢哋現在要被釋放。回應你嘅揀選，我哋講，我哋在這裡，請差遣我哋。主啊，多謝你。多謝你，我哋同在，奉耶穌名求，